係 Orange Blue 頭嗰半首嘅最後一節。咁我圈住咗有4組係咪？4組嘅歸宿，就希望大家即係留意一下啦嚇。咁其他嗰啲都要打嘅，其實唔係唔打。嗱，咁第一段就係嗰個 strike 係咪？就係咁樣。至於個方法咧，大家睇翻啦，因為之前有啲片咧，阿健仔已經解釋過俾大家睇㗎啦，即係只不過我呢度再 emphasize 翻，大家去留意下啫，即係唔好為吹咗首歌就算數。呢啲其實咧唔係話100% 做到無瑕疵，即係其實呢樣嘢好難啦，除非個高手啦，係咪？我諗高手都可能都會有少少瑕疵，咁唔係話要求到大家咁嚴，而係咧做到幾多得幾多，尤其是一啲標誌性呢啲，呢啲咧其實咧一定要出到嘅呢啲，即係你反而一個 high G 嗰個級咧，你有時你即係變咗你話去做咗個 E 或者 D，你嗰度得唔係好過，但係呢度咧，如果你做唔到話，或者甚至乎你冇做咧，其實就好硬意嘅呢度都。但係當然頭先我講嗰啲咩 high G D E，你做足就係最理想啦嚇。咁第二個歸宿啊，就係中間個字俾大家睇，就係呢一組一個 D flow 再加個 straight。咁大家要留意啊，要有啦呢度最尾嗰兩個啦，最尾嗰兩個前嘅一個就係話 C 去 grip 啦嚇，一定要做到 bum 啲咁嘅尾嗰個 barrel 啊。好就係咁多啦，咁希望大家比較留意呢幾個歸宿啦，咁其他嗰啲我相信大家都識嘅啦。咁呢段片呢3段片係咁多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